Estás 就係你點啊今日，咁咧你就要回覆 Estou bem。 Estou bem. Obrigada 就係多謝嘅意思啦。 Obrigado. 係啦 Joda Joda. 係啦，佢有兩個音節嘅，前面一個係 Jo 上去嘅 Joda， Joda. 一匹馬就係 Égua。 Égua. 係啦，咁呢個男仔啊，佢攞個手係想掂呢個仙人掌，跟住咧掂到就，好痛啊，咁就係呢個字嘅讀音啦。你仲記唔記得講拜拜點樣講啊？ Adeus. 係啦 ，Adios。同埋咧，如果你想 Adeus. 話親切啲咧，仲有一個講法喎，叫做 ciao。 Ciao ciao. 係啊，ciao ciao。 YOA 嘅英文、葡文、普通話，而家仲新加咗西班牙文，都有免費試堂，快啲嚟領取啦！